大家知唔知乜嘢係圓形肉？圓形肉同普通嘅牛扒有咩唔同呢？咁究竟專門賣圓形肉嘅牛扒店，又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平民價錢？今日同大家試下呢一間台灣嘅連鎖牛扒店孫東寶，入到嚟發現佢都有好多款唔同嘅牛扒，同埋唔同嘅醬汁可以揀。帶大家睇下鋪頭嘅內裝。自助吧有肉燥飯、咖喱牛肉、濃湯、炸薯條、炸餃子、披薩、爆谷，仲有唔同嘅小菜、水果，仲有用飲嘅飲品同埋雪糕、茶、咖啡。如果用積木嚟到做比喻嘅話呢，圓形肉就好似一嚿完整嘅積木，組合肉就係一啲細塊嘅積木拼湊埋一齊嘅。所以圓形肉牛扒係真係喺牛身上切出嚟嘅一塊肉，而組合肉就係將一塊原本嘅牛肉去切頭切尾，啲頭頭尾尾組合埋一齊，黐埋一齊，變成一個牛扒嘅形狀。喺台灣大家都唔係咁中意食組合肉，因為唔知道自己食緊邊。牛肉已經嚟到啦，佢而家喺個鐵板上面喳喳聲，即刻同大家試下塊圓形肉牛扒。佢中間係粉紅色，我嗌咗5分熟。我嗌呢一個主廚牛扒，佢真係好腍。我諗我媽會好中意，佢又中意食牛扒，又中意食鐵板麵，呢個餐完全可以滿足到佢。鋪頭裏邊仲有好多醬料係可以自己攞嘅，我攞咗個玫瑰鹽，另外仲有一個台灣人食鐵板肉好中意落嘅醬叫做 A1， 同我哋香港嘅喼汁有啲似，酸酸味味甜甜地。呢度嘅主廚牛扒好腍，又有肉味，5分熟，啱啱好，真係好正。通常台灣嘅鐵板餐嗰啲麵都係意粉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度變咗河粉。呢度嘅自助吧都幾特別，佢有一塊咧少少正方形嘅酥皮，好適合滲喺忌廉湯個面嗰度同忌廉湯一齊飲。再同大家介紹下呢一款台灣嘅炸甜不辣。大家會好好奇甜不辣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其實甜不辣咧係日文嘅 tempura 天婦羅，咁但係台式嘅天婦羅佢係用一啲魚漿打出嚟，好似魚蛋咁樣嘅口感，然之後攞去炸嘅，所以呢個就係台式甜不辣。喺自助吧嗰度咧，我仲攞咗一嚿番石榴。大家會唔會好好奇台灣芭樂番石榴啦？究竟點樣講咧？如果要用地道嘅講法咧，我哋應該要講芭辣，因為佢哋嘅台語嚟到嗌個番石榴嘅。佢個番石榴好甜，我一陣間要攞多幾嚿。肉燥飯係好香好好味，但係都幾油膩嘅，所以大家咧要斟酌下。我隔籬台有一位老人家，佢係一個滿頭白髮嘅婆婆，但係佢都嚟食鐵板餐。佢頭先又嗌咗個雞扒，所以如果大家帶老人家嚟食嘅話，其實都有啱佢哋食嘅嘢。炸餃子、披薩一般啦。食到呢度隻太陽蛋已經變咗隻窿邊太陽蛋啦，我媽至愛。大家如果想用一個平民價錢安心食肉嘅話，呢間孫東寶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